今日嚟到呢度啊，食呢個蟹後龍蝦鋪飛，好就係呢度啦，蟹後龍蝦。好，咁啊落去啦。好啦，嚟到啦我哋。哇，今日冇乜人喎，個自助餐應該正喎，冇乜人。包類好多選擇。紅嘅蟹、青口、麵包蟹，有啲螺、翡翠螺，有蝦、小龍蝦，生蠔全部冰鎮嘅喎，正喎，冰鎮生蠔。仲有啲 cheese 有三文魚，煙三文魚應該係青魚，仲有啲餅乾，有啲 nuts。好多種類，天婦羅蝦、南瓜嗰啲都有，好多調味料，好豐富喎呢個。壽司。刺身，呢隻龍蝦好靚，主題限定啊！呢兩個都係蒲飛包嘅，另外嗰兩個就要付費。有得定時定候排呢個芝士龍蝦同埋呢個清蒸龍蝦。龍蝦係即刻蒸嘅，嗰面整完，跟住就即刻蒸。好多調味料，海鮮炒碗蒸，咩嚟嘅咧？有啲湯，有得霎嘢食，擔擔麵，咖喱煎餅，哇，正喎呢個蝦頭喎，哇，好邪惡啊呢個，蝦仁炒飯。有啲 pizza， 哇，好邪
邪喎！呢個避風塘茄子喎，有個蟹粥，199好可愛，好多調味料喺度。生可以啦。好。蘑菇湯，我呢個燒味位都好多燒味選擇，有魚、清蒸海紅斑、麻辣鮑魚雞煲，有草莓甜酸蝦球、薑葱炒蟹。XO 龍蝦炒飯，上湯杞子浸時蔬，仲有個中湯。食區蜜糖炒栗子，芝士焗。紫薯啊，炒娃娃菜，蒜香娃娃菜乜我講，茄汁秋葵，香烤京葱，烤紅頭菜，炸南瓜。花膠雞扒、咖喱龍蝦酥卷，呢個就係燉牛胸、蟹肉蜜汁意粉、龍蝦意大利飯加呢個蟹肉蜜汁意粉。被開動啦！開動啦！芝士焗龍蝦，好香啊，好香啊！係清蒸啊，清蒸龍蝦，個龍蝦肉好正，唔係啦，又嚟啦，又嚟多轉啦！飯一杯。即時洗嘅生蠔，嚟啦嚟啦嚟啦！哇，好吸引啊啲蠔！長腳蟹，開餐啦！幾 juicy，好 juicy。好味啊！好 juicy，好新鮮。長腳蟹蟹柳啊！哇，幾鬼靚！呢兩杯梳打好靚，免費拎嘅。由於實在食得太雜啦，我哋咧整杯熱茶、烏龍茶，飲去清清個底先。啲烏龍茶都好香茶味，整翻杯正啊！叫咗個湯試下，睇下有冇飲先。青紅蘿蔔豬骨湯，幾好飲喎都。老火湯好味。甜品班蘭蛋撻、椰汁紫米露，好多種味喎。呢個係焗餅啊！
多種味，有雪糕。有啲棘，有啲糖果。條鯊魚好靚喎，我最中意鯊魚。啲生果好似好 juicy，有西瓜，有哈密瓜，有菠蘿。我哋啲生果都幾靚，西瓜、哈密瓜同埋提子。好，甜品時間啦！朱古力、檸檬、楓糖合桃，正啊！朱古力係調㗎啦。朱古力好食啊！合桃試下先。哇！好酸啊！合桃都幾得意喎，有啲似咖啡喎，合桃陣味。呢度先，跟住檸檬，試下先。檸檬青檸啊！哇，唔得唔得！哇，係喎，呢個好酸喎，呢個朱古力好食，呢度冇乜奶咁咯。朱古力最正。都食朱古力。臨尾攞到嚿雪糕食，呢個熱情果芒果，同埋攞咗呢個法式焦糖燉蛋，我攞咗呢個士多啤梨。呢度仲有個 food court 嘅，food court 樓下先係 buffet。